就係嗰層樓係佢哋最貴重嘅資產嚟嘅。咁點算呢？而家咁所以咧，我係想喺呢度咧係可以同我哋嘅各位居民講，大家咧係可以放心，因為特區政府咧亦都有想到呢個問題。但係呢個我哋明白啦，喺呢個過程咧係唔簡單嘅，就係正正因為呢個要處理嘅問題，中間要處理嘅問題同埋過程係唔簡單，所以咧就需要政府咧嘅協助，政府係必須要幫手嘅。咁所以喺呢方面咧，特首已經指示咗財政司副司長佢領導嘅小組咧，去研究居民嗰個長期嘅住屋同埋居住嘅問題。咁喺度咧就可以請居民咧係放心，因為我哋係好明白大家嘅需要，而我哋正如我哋都多次強調，我哋係承諾咧，我哋會係長期嘅、持續嘅陪住我哋各位嘅居民，我哋大家一齊咧克服唔同嘅挑戰，令到大家咧係可以咧重新咧係過新嘅生活。